先這個，再那個。幾年前，有一位朋友畀咗我一個好有用嘅建議。嗰陣時嘅我，成日都會對於個碟裏面有太多嘅嘢食，覺得唔知點咁樣，好想快啲食晒佢，食得好急，跟住就會開始上氣唔接下氣，啲嘢食仲會由口裏面噴出嚟添，搞到食嘢都食到個人好攰啊！我個朋友伸出手捉住我嘅手臂，望住我對眼講：先這個，再那個。我哋一齊做咗一次深呼吸，我就笑啦。朋友好簡單嘅建議，就好似陽光穿透入去黑暗。當然啦，我成日都好心急，個腦裏面又不停咁樣諗好多嘢，遲早都會頂唔順㗎。我好需要一次淨係做一件事，咁樣我先可以揾到由自己嘅所在之處去到目的地嘅方法。後來每次有好多嘢要完成嘅時候，我就會對自己講呢句嚟自朋友嘅忠告啦。喺要享受一啲事物嘅時候，我都係會咁樣提自己嘅。呢句說話成為咗我心靈嘅基石，一個提醒我慢落嚟嘅方法。咁樣做嘅時候，無論我喺度做咩事，我個腦都可以經過計劃，而唔係未經思考就去做。今朝我就同自己講咗呢句說話啦。我將啲窗簾推到去兩邊，一個接一個咁樣拉開啲百葉簾。早晨嘅陽光好溫暖，好明亮啊！唔知點解，同啱啱一個禮拜之前嘅冬日陽光相比，感受真係截然不同啊！我仲未可以打開晒啲窗，畀啲新鮮空氣入嚟啊，因為外面仲係好凍啊。但係我可以畀啲光照入嚟，我就係咁樣做咗啦。我行到去每一個房間裏面嘅每一隻窗前面，任由啲陽光將我嘅眼照到打唔開。我企喺斜射入嚟嘅光線裏面，就係諗住呢句說話啦。先這個，再那個。間屋裏面充滿明亮嘅日光，感覺都唔一樣啦。我準備用一日嘅時間嚟大掃除，清走一啲唔要嘅嘢。咁樣做，我覺得好興奮啊！唔係每個人都會期待咁樣嘅日子㗎，但係我鍾意。我鍾意將啲嘢放返原位，收拾一下，整理一下，最後再行後一步睇下啲嘢擺到整整齊齊嘅樣。我好耐之前就發現，如果我間房凌亂不堪，我嘅思緒似乎都係會一樣亂糟糟㗎。但係當啲嘢收納得好整齊嘅時候，我就覺得充滿活力，頭腦又清晰，所以我好開心可以捲起衫袖，幫屋企恢復返整齊乾淨。今日一朝早，我就補充好餵鳥器裏面嘅種子啦。入返嚟嘅時候，我又注意到我嘅衣帽架上面掛滿晒啲頸巾啊、厚嘅外套啊、啲帽。
其中一件外套嘅袋裏面仲露出咗一隻手套添，地上面又仲擺住一對 boot。我手叉住條腰，企喺個衣帽架前面就講啦，咁就先這個啦。我行去嗰堆 boot 嗰度，將啲外套掛返入櫃，又將頸巾摺返好，放入個籃裏面，然後再整理剩返落嚟嘅嘢。原來我真係唔見咗一隻我最鍾意嘅手套喎。我決定唔再糾纏啦，我將剩返嗰隻孤零零嘅手套都掉咗去啦。我伸隻手入去個衫袋裏面，搵到有睇戲嘅飛尾啦，摺到巢晒嘅紙條啦。喺最後一個袋裏面，我仲搵到一張好新淨嘅10蚊添。哇，真係開心啊！我大笑咗出嚟啊！喺衫袋裏面摷到錢，總係有一份與別不同嘅喜悅㗎。無論係10蚊、30蚊，抑或我好希望嘅100蚊，都係一樣令人咁愉快。跟住落嚟，我行去廚房個櫃嗰度，將嗰啲唔同味道又就快飲完嘅茶包裝入同一個盒裏面，然後又揀咗一啲可能更加適合其他人嘅食譜書。我屋企附近就有一個地方可以畀你放低呢啲嘢等回收。嗰度係一間細細嘅儲藏室，你可以留低一本睇完嘅書，又或者你原本想要學下點樣用，但係又從來冇用過嘅鑊，又可以係一啲你仍然都好鍾意，但係已經唔再啱身嘅衫。上個禮拜我散步嘅時候去望咗一下，發現有一本小詩集，個作者我從來都冇聽過㗎，但係佢嘅大細就啱啱好可以放入我近排成日着嘅外套裏面。我喺車站等車嘅時候，喺 coffee shop 排隊買咖啡嘅時候，都會打開嚟讀幾行嘅。整理完衣櫃同埋櫥櫃，我已經清出咗一袋等住下一個主人嘅嘢啦。我將呢一個袋放喺後門邊，諗住一陣間趁住仲有太陽，仲未天黑之前，就行路將佢哋帶去嗰間儲物室。我嘅嘢都做得差唔多啦，呢2個位置都煥然一新啦。我就將水壺放喺爐上面，開火煲水。等水滾嘅時候，我又整理一下舊陶瓷花樽裏面嗰啲花。呢啲係我幾日之前喺轉角嗰間雜貨鋪買嘅，有幾朵根莖好粗嘅百合，周圍搭配咗一啲綠葉。百合啱啱好就準備開花啦，我就將花絲同埋花藥搣走佢。我啲手指仲揩到啲花粉添，我就喺水龍頭下面沖洗一下。我突然又諗到花園裏面嗰啲球莖植物，仲有啲雀仔會喺光禿禿嘅樹枝上面築巢，仲有地底洞穴裏面嘅兔子家族㗎，佢哋正喺度增加成員啦。我哋期待住冬天過後春天嘅來臨。意大利文嘅春天係由第一同埋真實呢2個字組成嘅，因為春天就係一年裏面第一個好真實嘅時刻。我攞住個杯，
坐喺一張凳上面，面對住裝到滿滿嘅餵鳥器，紅雀啦、灰草鴉、哀鴿，佢哋正喺度啄食住啲種子，喺黑土上面跳嚟跳去。我哋今日將屋企整理好啦，我喺張凳上面伸咗個懶腰，午後嘅陽光照喺我嘅皮膚上面，好溫暖啊！我伸手攞咗一本書，諗住讀一兩頁，但係照喺面上面嘅陽光，令到我嘅眼皮好唔聽話咁樣向下沉嘞。我將個頭向後挨，慢慢咁呼咗一口氣。我今日嘅工作做完啦，而家可以休息啦。祝你有個好夢。我睇完呢個故仔之後，都發現自己有類似嘅經歷。我從來都唔覺得，又或者我唔發覺我自己係咁樣，喺張台度砌砌下啲卡，突然間我又去咗搬凳，搬下凳，我又去咗整茶。總之我就跳嚟跳去咁，跟住我朋友叫停咗我仲以為自己做錯咗啲乜嘢添。我靜低咗落嚟之後，留意到自己原來好繃緊，跟住再發生咗多幾次之後，我就開始留意多咗自己。原來我成日手做緊啲嘢，個腦又諗緊其他嘢。就好似我攞緊啲衫去洗，跟住個腦諗緊點樣去抌，陣間點樣去抌啲垃圾啦。想煮隻蛋，隻手又揸住啲豉油。咁樣做嘢，我發現我其實好攰。之後我嘗試改變，試下逐樣去做。我又發現咁樣做嘢會快咗嘅喎。精神集中好，一件事還一件事去做之後，我個人輕鬆咗好多，同埋冇咁攰咯。